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大點擊一台，我係主持人獨角豬嗱。今日咧講啲咩咧？就琴日就講咗大肥啦，今日都唔會再講噶啦。你哋如果有想咩嘅，你可以喺以下下邊留言啦嚇。我都睇到一個留言嘅，即係其實嗰位仁兄話大肥係講笑，即係簡直係一個笑話啦！呢樣嘢我覺得係，我唔好話你啊，我都覺得係一個笑話嚟嘅。即係你一路以來咁多年，你將一啲你幫過你嘅人，都係唔好講啦呢啲啊。講完之有咩嘢喺下邊講啦，我今日唔會講佢噶啦呢樣嘢。而家呢一刻開始都唔會講佢啦咁樣，因為講咗啦啊。咁今日講啲咩咧？發覺今日呢排震撼係冇任何嘅活動嘅喎，可能一樣嘢嘅原因咧就係佢個事頭婆可能冇糧出啦咁所以就唔做嘢啦，罷工啦，可能係㗎個事頭婆，大家知佢個事頭婆係邊兩個㗎啦咁呢啲我哋唔理啦，呢啲係佢哋勞資糾紛問題。佢哋交由勞資糾紛去勞工處度搞啦呢樣嘢，咁呢啲唔關我哋事啦咁但係有樣嘢，我覺得咧，即係其實我有樣嘢就係，如果大林呢件事我俾我2-3年前知道咗咧，我諗大林個情況唔會變成咁嘅，應該就點解啊？我之前都講過啦，話佢用一啲潛意識殺人嗰種方法嚟去對大肥噶嘛，唔係大肥，大林講錯咗大林係大林講幾次嘅真係，咁對大林咁樣做一啲加害噶嘛，嗰啲精神虐待啦，我哋話呢啲叫做一啲精神虐待。咁但係問題，呢樣嘢有冇辦法可以破解佢咧？答案係有嘅。問題就係話，如果陳家早日識我嘅，我就會提供方法去幫佢點樣破解佢，或者我俾段錄音大林會聽。總言之，佢每嚟一次去攻擊佢嘅，你就俾佢播呢段錄音。震撼咧就唔，佢震撼就冇辦法去騷擾到佢噶啦如果佢咩咧？如果佢真係再騷擾佢咧，走去屋企揾佢咩成咧？呢啲咧我只能夠咧，大林就建議就係，如果嚟講咧，大林就搬去咧佢揾唔到嘅地方咁就得㗎啦搬去揾唔到嘅地方，或者搬嚟咗廣東省啦或者咁樣啦即係佢唔喺嗰個省嘅話，佢應該做唔到嘢㗎嘛。佢活動範圍已經離開個活動範圍，應該就唔會解決咩嘅。咁我其實咧點解要講咧？呢單嘢咧就係話佢會唔會以後都會去搞一啲弱者咧？如果再搞嘅話咧，佢而家都不斷去搞嘅，我知道。咁我只能夠咧就用呢啲方法。如果再嚴重啲嘅，我上邊我都有一啲同學嘅，係一啲催眠治療師嚟嘅，可以提供協助啦。我如果揾到佢哋嘅話可以提供協助。咁樣咧，你想搞嘅人咧，睇怕冇咁容易。震撼，醫好你個精神，你唔係有精神病嘅，你係好清醒嘅。點解咧？你如果有精神病，你又點解識得去揾錢咧？如果你精神病，點解會識得去咁樣侮辱人咧？如果你精神病嘅話，你點解要食女咧？點解咧？大家知咩事㗎啦
我覺得你而家喺度扭緊計去對付啲人啊！8月28號就係力霸王嘅死期啊！真係力霸王，我中意叫佢做力霸王嘅啊！好過照力王呢個字咧，力王就唔好啦。力王我以前好中意睇力王漫畫噶嘛，你即係侮辱咗佢啫，侮辱咗力王啫，係咪先？即係唔好咁啦，你哋叫力霸王咯超人力霸王佢真係中意叫超人力霸王。咁一樣嘢，我諗會唔會我唔去討論佢嘅案情咩性啦。總言之就8月28號，大家擔定凳仔，準備去聽法庭嘅宣判啦。究竟係咩判決咧？唔知啦。呢啲我唔講啦，因為呢啲嘢到時佢總有一個定論嘅呢樣嘢。咁我覺得就話咧力王咧，力霸王咧，佢一定就會懟佢鐵木真出嚟嘅，一定咁鐵木真我唔知咩啦話即係坐喺屋企亂攻啊嘛呢樣嘢，我唔知係咪啦，可能係嘅，可能血氣唔夠啊亂攻，可能係嘅，應該嘅咁唔係喎，可以食當歸都得嘅喎，血氣唔夠食啲當歸咯呢樣嘢啲人會唔會有科金俾佢買當歸咧？我唔知呢啲呢啲我唔知呢啲係佢哋嘅問題呢啲我唔清楚咁呢排啲天氣咧真係咧玩死人，落雨又落咗幾成10日8日，而家係曬到咧阿媽都唔認得好熱啦！而家都我一起身都30幾度32度，夜晚熱到瞓唔到。即係我都唔知點解啦呢啲係講真。總言之咧就咩啦總言之就我覺得我講返唯一對付邊個咧？震撼去即係防止佢欺凌啲人咧嘅方法咧，就係大家守望相助即係守望相助。如果有欺凌嘅話咧，就話通知到俾我哋，咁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會跟進因為佢可能會唔知佢可能會吸納未來嚟講，可能佢會吸納更多嘅網台去做欺凌嘅，但係咧，佢會唔會咁樣做咧？我唔知，但係應該會嘅。而家係做緊呢樣嘢，佢而家嘅策略就最好就將香港90%嘅網台吸納落去自己身上，咁變咗贏家㗎啦！呢樣嘢。咁但係問題咧，去到咁嘅情況咧，我諗咧嗰陣時真係要揾政府嚟介入㗎啦。但係政府唔想介入。一介入咧就會俾人話你侵犯人權就成嘅呢樣嘢先好難講不過我就會我就覺得一樣嘢咧，因為我都有陣時會同嗰啲重要人物、政府嘅要人咧都傾過偈嘅，有陣時我都有間唔中啦呢排而家係少啲啦，以前有嘅咁咧。我唔知道咩啦，而家好多嘢都如果震撼真係咁樣玩呢樣嘢咧，我勸你唔好啦，你而家仲想搞震咧？我唔會放過你㗎，我覺得我哋啲人邵志峰唔會放過你，一定㗎
點解我話唔會放過你呢？你做嘅惡事多端啊！就算阿邵子峰肯放過你啊，個天而家都唔會放過你，因為而家呢，你過得到今年，過唔到出年，我保證你。你如果係再做惡行嘅話呢，揾埋啲老千去害人呢，我唔敢，即係我覺得呢，個天係一定會懲罰你嘅。呢啲唔係恐嚇我講啊，但係某人呢就覺得我係恐嚇佢㗎啦可能個天係會懲罰㗎啦，呢一啲做壞事嘅人呢樣嘢，總言之，你再做一啲嘢，再欺壓好似大冧呢啲咁嘅極弱者呢，個天係唔會放過你嘅，我只能夠咁樣講如果你咁樣做嘅話諗住咁樣吸流量呢，我覺得你免。你個樣咁嘅樣企出嚟當笑話都俾人都可以吸流量啦，使乜做呢啲啫？傻嘅！你個樣已經係吸流量㗎啦，笑話嗰啲啊嘛，係咪啊？好啦，鍾意睇我嘅片嘅人，未訂閱嘅訂閱大點擊一台，俾個 like 我，留言我分享出去。多謝各位，而家把聲仲有啲沙沙地㗎，我飲一碗我睇下可唔可以遲啲搞個 RDP 呢？你哋可以請我飲翻碗感冒茶都好啦，係咪先？好啦，拜拜。